大家好嗱，今日咧嚟分享一樣嘢咧，叫駕駛筆記。係啦，咩叫駕駛筆記咧？其實就冇話一個特定嘅一個意思啊。對於我嚟講，駕駛筆記嘅意思，我作個名嘅啫吓。駕駛筆記係作出嚟嘅一個名啦，即係其實佢係一個筆記，佢就係記低我想提醒自己啲乜嘢嘅一個筆記咯。我覺得有啲咩關於揸車係重要嘅，想提醒自己嘅，或者自己做得唔好嘅地方。或者係一啲注意嘅一啲，你揸車某啲路段你想注意啲嘅，咁你咪可以全部寫低晒喺度咯。然後開車之前輕輕望一望，你中意背埋書默埋書都冇乜所謂嘅，即係總之就係一個提醒自己嘅一個記事簿。咁我通常咧我就會記喺手機嗰個記事簿個功能嗰度，係啦。咁你就寫低自己，你想提自己啲咩就寫落去咯。其實好隨心嘅啫嘛。因為係你自己啫嘛，你唔係交功課俾我啊嘛，係啦，即係好似我咁樣，我可以寫啲咩？例如可以寫例如可以寫啲咩？例如可以寫睇紅綠燈啦，睇紅綠燈啦，睇住啲人啦，或者睇盲點啊，係啦，咁呢啲可能大家都識寫，咁但係你可以有啲針對性少少咯，即係例如你自己覺得，例如可能我今日揸程車，例如我今日我去唔知邊度翻工，揸咗20分鐘咁樣車。如果你呢20分鐘你覺得有啲乜嘢自己做得唔好，唔理你咩唔好啊，總之你覺得自己有嘢做得唔好嘅，咁你咪寫低落去咯。你咪寫低落去，你下一次或者聽日你開工之前咁，你咪睇一睇，輕輕提一提自己都有啲用㗎。我以前真係我記得我望一望，由頭望一次，同埋將佢寫啲咩？我形容叫自暴其短啦，即係將自己做得唔好嘅嘢寫低落去。係啦，咁你下一次就諗翻，咦？點解上次做得唔好，今次做得更加好？係啦，做得唔好嘅嘢可以有好多噶。係啦，咁呢樣嘢就睇下你審唔審視到自己，會唔會有覺得自己去做得唔好咯？或者你覺得自己揸得完美嘅，咁你咪唔需要寫咯。係啦，但係我想自己再進步啲，想安全啲，咁我咪寫低落去咯。係啦，或者寫唔好超速，或者你好似我寫回旋處。寫回旋處擔桿山嗰個唔好懶醒行中線啊，行外線都可以寫噶，我有好多嘢寫噶，係啦，即係自暴其短，但係我就唔喺呢度講啦，係啦，因為寫咗好多我嘅醜態出嚟啊嘛，我覺得我自己先至有勇氣去面對嘅醜態，我唔想喺呢度講啊嘛，係咯，或者你曾幾何時你喺邊度撞過一次嘅，咁你咪可以寫低點解嗰次會咁啊？或者唔使寫低嗰次係點樣嘅，即係總之你記得我曾經有時喺呢度撞過嘅，咁我就寫低。例如我舉個例，例如喺擔桿山交匯處嗰度撞過，咁我寫擔桿山交匯處何年何月何日撞過，咁咪提醒翻自己咯。曾幾何時原來喺嗰度撞過，係啦。或者寫好多嘢寫嘅吓，你有啲人中意踩黃格嘅，咁你咪寫等多支燈咯，唔好踩黃格咯。係啊，好多嘢乜都有得寫嘅，係啦。咁或者係可能有啲人佢駕駛態度唔係咁好嘅，即係都知自己駕駛態度唔係咁好嘅，或者可能知自己有時可能情緒可能控制得未必話咁好嘅，咁咪又提一提，咪寫低自己咯。冷靜深呼吸，你聽落去好低能，但係都係提自己嘅一個方法咯。個目的就係等自己揸好啲，安全啲啊。或者你可能係啊，總之好多種啦吓，幾千幾百萬種寫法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叫駕駛筆記咯，就係每一次揸車之前就睇一睇，等自己安全啲，就係咁多。係啦，咁如果有啲咁，我唔需要呢個咁低能嘅，咁冇乜所謂嘅，係咪？即係我呢個係提自己揸得好嘅方法啫。我就有實踐嘅。不過你問，可能你好奇，喂，你寫咗啲咩啊？咁樣，我曾幾何時咧，有一日，我將我以前每一個我印象中俾人撥過嘅位，我全部寫一次，我寫晒，我就咁列咗出嚟。我望一望點解以前呢個位點解會俾人撥嘅？俾人撥之前唔好諗人哋小氣先，諗一諗會唔會係自己有問題先？係啦，我自己嘅做法。咁自從我開始好小心啦，我印象中我好長一段時間冇俾人撥過。真係，但係你真係要做到好。但係呢度都想講，冇撥唔代表你揸得冇嘢噶，冇撥唔代表揸得冇嘢噶，係啊。只不過有啲人唔中意撥噶嘛，好似我咁樣，前面有個人夾硬攝入嚟，我都唔會撥嘅。
但我心底裏邊你咁樣揸嘅，我心底裏邊嘅係啦，但係即係只不過 boot 係有啲人佢可能佢發泄嘅方法定係點樣唔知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就係列翻曾幾何時不過我印象中我好少俾人 boot 嘅，我就你話我諗五次內啦嚇，五次內啦，10次一定冇，10次一定冇。係咯，咁有啲就無厘頭嗰啲 boot 我就唔計，係啦，我個人認為無厘頭嗰啲咧我就唔計，但係有啲我真係知自己做得唔好嘅，咁我寫低落去咯。但係之後真係冇，就係咯，咁總之你可以寫好多嘢啦，真係有好多嘢寫嘅，即係總之就係一個令提醒自己嘅一個記事簿咯，就係咁多。即係如果你覺得低能嘅，你唔寫咯，冇乜所謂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呢個純粹分享咯，咁嚟到最尾就，我唔知大家中意聽啲咩啦。大家中意聽呢啲關於安全嘅東西啊，定係中唔中意我喺一個黑色嘅畫面嗰度畫嚟畫去啊？定係中意聽啲另外嘅嘢？係啦，咁畫一條片過，咁駕駛筆記仲有咩好講？有啲咩好寫啊？我印象中我以前都寫過好多啦，即係多啲望前面，唔好掛住望鏡，都有噶，係都有好多嘢寫啊！即係例如某個位咁樣，你咪穩陣行先咯，或者可以寫算啦，自暴其短唔講啦，係啦，自暴其短唔講啦，係咁多。大家講到明先啦，我未撞過噶，你唔好以為我撞過，講到其實我未撞過啊。